由信念沿路帶領，從迷霧裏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沒有身影。尋遍現場沒見證，全憑直覺做反應。專心細意去聆聽，蒙着眼睛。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真相困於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才伸手去剪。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感覺原來未變，還有另外苦也是甜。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情懷原是當天，塵埃未現。盲人做律師，起跑線比其他人都會落後。我識我打官司唔係只求盡力，都係講求實力同韌力嘅啫。自己真係話俾全世界聽，你有做錯事。但我的而且確犯咗法，我唔想再錯落去。想問控方律師，咁你又點解釋被虐待嘅驗傷報告？我只係要指出合理嘅疑點，而冇責任要解釋被告點解受傷同埋失蹤。對唔住，法官閣下，辯方仲有一個證人要作供，呢個證人就係戴天佑。反對，戴天佑由頭到尾都唔喺證人名單裏邊，請法官閣下拒絕俾佢作供。呢單案嘅關鍵就係我當事人何淑琪究竟有冇俾戴天佑禁錮虐待，而患上斯德哥爾摩症候群，令佢想翻去佢被禁錮嘅地方嘅時候打傷個花王，所以戴天佑佢嘅證供係有決定性嘅影響。簡直荒謬！戴天佑從來都冇答應過出庭作證，辯方律師憑咩申請佢做證人呢？就憑佢個良知。戴天佑，我頭先聽到你暗暗沉沉喺度講對唔住，你覺得內疚係因為你覺得 Suki 佢先係受害者，點解反而而家被告傷人？你知道你自己一直喺度傷害緊佢，你仲曾經偷偷地想向佢懺悔，話以死贖罪。你有咁嘅勇氣去死，點解你冇勇氣出嚟作供，還 Suki 一個公道？我真係想同 Suki 懺悔啊！反對，反對！請法官閣下立即制止。戴天佑，你冇勇氣反你爹哋，但係你都唔可以違反自己嘅良心。你係咪想成世人同 Suki 抬唔起頭做人？定係趁住喺呢個莊嚴嘅法庭上面，唔使再驚俾任何人操控，講出事實嘅真相？唔係啊，我真心為 Suki 懺悔嘅。Suki， 爹哋。法官閣下，我願意出庭作證。天佑，你癲咗啊！而家做啦喎，天佑！法官閣下，我要求立即休庭商議。控辯雙方律師麻煩過一過嚟。法官閣下，辯方突然逼個人上嚟做證，完全唔跟程序，我認為你應該拒絕佢要求。戴天佑啱啱話願意出庭作供，咁點算係逼呢？雖然臨時申請證人係唔啱程序，但我認為戴天佑係有必要作供，所以等辯方律師提問完之後，我會休庭，等你哋控方呢邊有足夠嘅時間先去準備，再去盤問以示公平。法庭有法庭嘅程序，如果所有法官同律師都唔跟呢個規矩嘅，人哋點樣相信我哋法律係公正？我知偉狀係好權威嘅資深大律師，但係呢個庭我話事，法庭授權我做裁判官就係相信我判決能力。如果偉狀你有啲咩唔滿意，出咗庭之後可以投訴我。本席批准辯方臨時證人作供。你禁錮咗何淑琪1個月，大家有冇其他人知道呢件事啊？冇人知我禁錮 Suki。你講大話！根據何淑琪嘅口供，
喺佢被禁錮嘅第14日，即係3月16號，佢曾經偷偷地喺大家嗰度想打電話報警求助，當時俾你父親大德人阻止咗。你父親係咪對你嘅罪行知情不報兼有心隱瞞啊？反對辯方律師用被告口供引導證人作答。反對有效，證人無需就辯方律師剛才提問作答。呢一份證物係喺何淑琪被禁錮期間，大宅同報案中心嘅通話記錄。當時報案中心嘅職員收到由大宅打出嘅電話之後就斷咗線，之後報案中心嘅職員即刻打翻去大宅嗰度確認，有一位自稱係屋主嘅男子話當時只係玩電話，而呢位自稱屋主嘅男子就係大德人。唔關我爹哋事，唔關我爹哋事啊！所有衰嘢都係我搞出嚟，唔關我爹哋事啊！同一間屋裏面有人報警，大德人竟然完全唔質疑，仲咁冇電話，只係玩電話。Suki 一直都俾我韞喺遊戲室，我爹哋從來都冇見過佢。法官閣下，我覺得呢單案件好明顯係牽涉另外一宗更嚴重嘅罪行，控方要求暫時停止聆訊。同意。大生，你個仔親口承認非法禁錮 Suki， 你咧係有咩感受啊？我冇諗過佢會做埋呢樣嘅嘢。但係辯方律師話你一早就知道，只係幫個仔隱瞞事實，你係咪講緊大話咧？嗱，各位，我知我個仔做錯嘢咧，你而家想刮多啲料，但係身為老豆嘅我，知道個仔做錯咗事，我而家係好心痛。我已經冇心力再澄清呢啲咁嘅冇證冇據嘅指控。快之後出嚟咯！講兩句啊，得講兩句啊！可唔可以俾我同爹哋傾兩句？順帶。爹哋，天佑，你聽住，爹哋唔理使幾多錢都要搞翻你出嚟嘅。爹哋，唔使幫我，你成日都想我有主見，今次就俾我揸翻隻主意啦。無論你上訴幾多次都好，我都會認罪。好錯。嗰條帶我就要用呢啲咁扭曲嘅方法就可以控制住個仔，實質就正正因為呢啲方法而冇咗個仔嘅白痴。呢啲都係佢自作自受啦。Coco 咧？唔知喎。老闆已經撇甩晒啲記者。睇嘢睇得清楚啲，佢成隻街度攔住我哋啦，咁都見唔到。你邊再喺度玩嘢辣勸我啊嚇！呢句説話應該係我同你講啊！今次你好彩，你個仔咩都幫你攬晒上身，坐你唔入。不過我一定會繼續釘死你唔放。睇下點？開車！細富嗰邊撤走同我合資嚿錢。因為我個仔坐監，仲有咩事啊？10大傑出企業家取消我提名資格。好，爹哋仲出去食飯咯喎？唔得喎，我要趕去機場同個客簽埋份 contract。你講文山，我翻嚟嘅時候已經同佢簽好咗合約。都係唔好啦，我想見見佢。企度。你喝我啊，爹哋啊！我哋幾耐冇試過喺屋企一齊食餐飯 ？Suki 單案聽日就結束，我哋兩仔爺係咪應該安安樂樂撐下台腳 ？Well done， 有主見，學到爹哋啲嘢嚇。好冇味啊？幾好喎！ Yes。May I？唔好意思，都仲着到嘅 ，thank you。
就算着到，可能都需人扶先行到啊嘛。估唔到你仲肯幫我啊！咁多年嚟，以為你一直都嬲緊我。嬲你離開我律師團隊啊？點會啊？都要你有才華先可以另起爐灶嘅。其實咧，我都幾拋幕自己當初眼光，證明咗我冇睇錯人，揀啱咗你入我團隊。真係咁諗？我走咗之後啊，都再冇見到你，我以為你避開我咋。大家生活環境唔一樣，少啲見面啫。而家同一單 case 咪又撞翻，不過依家要嗌你一聲皇冠喎。喺庭上面，大家立場唔同啫。我希望我哋唔好因為公事搞到連朋友都冇得做。我啊就公私分明㗎啦，不過你咧就仲係好似以前咁啊。以前點啊？你唔係話一直好欣賞我表現嘅咩？你以前喺我團隊做啲踩界嘢咧，我都可以出嚟幫你報下飛。不過而家你做咗官喎，萬一你再踩界逛低，我就未必可以好似頭先你嘅高踭鞋攝咗一坑渠蓋咁樣出嚟幫到你同埋扶到你啊！或者我唔使人扶你，係難行啲，不過都行到啊！之前咪話完咗單 case 想飲杯嘢嘅，不如就依家。從來都係你 reject 我啦，我都冇乜幾個 say no。我李華琪被撤銷控罪同埋嗰條大天有罪成一杯。我係咁毒 L 㗎啦，冇諗住叫我埋單。我冇諗住叫你埋堆喎，我嚟咧純粹係同你講，偉壯同 Never 嚟咗啊！唉，咁呢 round 即係偉創請先啱數喎，唉。嚇！我打官司冇輸到喎，唔係你請至啱咩？你向 DOJ 申請撤銷何淑琪嘅控罪，唔輸當贏，保住你30年嚟不敗嘅 record 喎，抵請啦！按程序做嘢啫。不過咁，我個人就好大方嘅，冇乜所謂啊。呢個 round 我㗎。喂，唔係話間酒吧好 cheap 唔啱你嚟嘅咩？有咗新貨啊？唔同味嘅？係啊，正嘢嚟。阿琪新手釀嘅喎，佢而家唔做啤酒妹，做釀啤酒生意。佢自己做老細？係啊，嗱，生意艱難啊，初起步手緊啊，你嗰筆律師費咧就收咗啦。今日我哋酒吧收咗。頭先婆婆啱啱先同我講話收咗啦。我想藉住呢一首曲，去多謝喺我最無助、最想放棄自己嘅時候，仍然堅持扶我起身嘅朋友。多謝你哋。終於企翻起身。哇，藍盒咧？姐，天姐，我一見到 Suki， 我就諗翻起我當日唔帶眼識人，爭啲俾人賣咗落火坑，係天姐你救翻我出嚟㗎，好多謝你啊，天姐。傻妹。
Convention on the Prevention and Punishment of the Crime Genocide. This penalty can only be carried out pursuant to a final judgment rendered by competent court. Article 3. No torture or inhumane treatment and no experimentation without consent. No one shall be subjected to cruel, inhumane, or degrading treatment. 其實我真係好唔明你。頭先可以開開心心咁樣喺度聽個靚女彈琴噶嘛，你又硬係唔聽，翻嚟聽埋啲咁嘅 MD 機。你冇咩特別事咧，可以翻入房先，唔需要喺度嘈住我㗎。喂，我有事㗎。喂，頭先啊，我喺酒吧度，真係飲得唔係好夠啊！我希望咧，你又可以陪我飲晚啦。其實你咧係咪有嗰啲乜嘢社交恐懼症啊？喂，係你唔怕同我講喎。其實香港好多人都係咁樣㗎。如果係嘅，我陪你去睇醫生啦，好唔好啊？去得，唔講齋飲。喂，唔得，齋飲唔吹水啊！下一站係大潭水塘道黃泥涌水塘公園。小朋友，你對我做手語冇用㗎，我睇唔到嘢㗎。你聽唔聽到嘢啊？聽到啊！我想話呢度唔似係大潭啊，咁我下一個站應唔應該落車啊？你扶穩先，我去問個司機叔叔。司機啊，個報站機報錯咗啊，咁樣會誤導視障人士㗎，唔該你改啱佢啊。唔好意思啊，我改翻啱佢啦。搞掂㗎啦。唔該，哥哥。人仔細細唔好阻住晒啊！老豆，你驚我俾啲火炸親啫嘛？成日都係得把口惡，關心人又講唔出口。衰仔嚟嘅，嗱，小心啲啊！老豆，我幫你抹汗啦。啊，好啊，嗯。唉，仔乖，嚟，輪到老豆同你抹，你睇下，哇，兩仔爺拍住手，出發！想食燒味啊？誒，收檔啦，斬多咗叉燒俾你㗎啦。老闆，可唔可以俾埋隻燒鵝俾我啊？做咩你？人哋俾多你啊，係因為錫你對你好，但係你唔可以自己攞㗎嘛。嗱，記住，做人要有骨氣，人哋可以睇你唔起，但係你唔可以睇唔起自己嘅。我哋同老闆講對唔住啦。對唔住，老闆。阿仔啊，食啦。我知老豆做嘢辛苦，食多啲啦。老豆最中意咧就食白飯同青菜。我知老豆最中意食叉燒，你唔食我都唔食㗎。咁好啦，咁大家一齊食好嘛？好，開飯。開飯嚟，你俾多一個星期俾我，我一定唔會欠你租㗎。阿爸點解要着住衫沖涼嘅？順便洗埋啲衫褲啊，咁就可以慳水又慳錢。記住大個仔咧要賺多啲錢嚟養老豆。知道啦，老豆，我一定會養你㗎。你咁乖啊！老豆幾辛苦都係值得嘅。阿爸，我幫你沖啦。好啊，好啊，嚟啊嚟！
友，起身啦，落車啦。要邊度嚟啊？唔使驚，我都唔記得落車，一陣同你搭翻回頭車翻去啦，好冇？行啦，好冇？行啦。嗯。唔該晒。喂，馬傑。喂，你點啊？冇事啊嘛？冇事，我頭先趕住送個細路入嚟嗰陣，唔得閒同你解釋清楚啫。細路？係啊，我頭先喺巴士嗰度有個細路，佢發燒暈咗，我即刻送佢入嚟呢度，諗住揾你嚟幫手啊嘛。佢而家喺邊檢查緊啊。你下次可唔可以講清楚啲咧？放心啦，我警覺性高過你哋，唔會有事嘅。嗯。咁係啊嘛，無啦啦送入嚟醫院唔擔心嘅。喂，咁既然大家冇事啦，不如打返車輪先啦。姐姐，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喂，前面嗰女人好似講唔到嘢咁，使唔使過嚟幫手啊？喺邊度？前面 counter 1點鐘為止。過去睇下。你係咪星仔媽媽？佢話係啊，咪。星仔喺急症室檢查緊。老板，老板，星仔喺邊度啊？佢冇事啊嘛？邊位係方日新嘅父母啊？醫生，我仔點樣啊？今次 check 到你個仔有中耳炎，估計發病到而家都有幾個月㗎啦。今次發燒暈低，好彩及時送嚟醫院。如果再拖落去，有機會失聰，佢需要留醫院觀察，直至到佢可以出院。個爸係聾喎，不過識睇手語。佢識講嘢應該後天冇。但個媽聽得明個爸講咩？識讀信。星仔，點解你唔舒服？唔話俾爹哋媽咪知？我問你啊，做乜唔出聲？你答。放生，我姓黃㗎。老婆，佢講咩啊？我係呢度嘅住院社工。你哋個小朋友得個10歲，你就俾佢單獨自己一個坐巴士周圍去，一連病咗你都唔知，仲咁惡鬧佢？你哋嘅行為可能已構成咗疏忽照顧及虐待兒童罪，麻煩你哋跟我返警署接受調查。唔好啦，爹哋媽咪。你哋嘅行為可能已構成咗疏忽照顧及虐待兒童罪，麻煩你哋跟我返警署接受調查。唔好啦，爹哋媽咪，唔好啦，爹哋媽咪。喂，你幫佢哋啦。我又唔係社工，又唔係警察，做咩幫佢？行啦。喂，你叫我哋嚟，唔係話想幫佢嘅咩？行啦。唉，呢度有張卡片，係嗰位文大律師嘅卡片嚟㗎。有啲咩需要聯絡我哋啊？佢哋冇咁少言。唔係啊嘛，疏忽照顧兒童最高要判10年。刑罰重嘅目的就係為咗保障兒童嘅安全啊，同埋對嗰啲不負責任嘅家長起阻嚇作用啊！你點會唔知啊？阿大佬啊，星仔阿爸阿媽又聾又啞噶嘛，唔通佢唔小心啊？唔知道阿星仔有病都唔出奇啊！咁都要坐10碌？唔小心唔係犯法理由嚟嘅。你要留意翻呢條罪嘅全名，對所看管兒童虐待或忽略。唔單止主動虐待呢個小朋友係犯法，就連你忽略冇做到保護嘅措施，令佢受傷，都一樣係犯法㗎。咁疏忽啊？點解應該輕過虐待啊嘛？你冇腦㗎？兩樣都係一樣可以咁嚴重㗎。你諗下，哦，你冇閂到個窗，個小朋友唔小心跌咗落去，死人㗎！就好似星仔父母咁啊，佢哋唔知道星仔有中耳炎，如果及時醫唔到嘅話，聾㗎大佬，你明解唔明解？咁萬一星仔個阿爸阿媽真係坐監嘅話，咁星仔點？俾親戚照顧咯。咁如果冇親戚咧？社署、兒童之家。阿盲盒，你唔好喺度扮嘢食雪糕唔出聲啦！你明明就關心星仔。你都擔心阿星仔會去兒童之家咧。我只係諗緊點解要用咁嘅鐵杯去載住啲朱古力雪糕啫，溶晒，咁啊一啲都唔好食。
老豆，你日頭又要送貨，夜晚仲要揸的士，不如由聽日開始，我放學自己坐巴士返屋企啦。梗係唔好啦，老豆頂得住。你一個人坐巴士，老豆仲唔放心啊？唔怕我大個仔㗎啦。接合仔同揸車揾食，對老豆嚟講都係咁重要嘅。食啖飯。喂，唔食飯咁你食粉絲好嘛？你唔食粉絲？喂，哇！食個瓜咧，幾青色。點解我哋唔可以接星仔翻屋企？因為警方已經正式落案起訴你哋疏忽照顧兒童，社署亦都向法庭申請咗保護令。喺呢單官司未完之前，星仔都會交俾我哋照顧，你哋淨係可以探佢。醫院社工話：上次你哋喺急症室對星仔好惡，驚你哋會傷害佢。我點會傷害自己個仔啊？我大聲唔代表我惡，係因為我聽唔到嘢，我聾嘅。我哋仲問過你哋嘅鄰居，知你哋成日都唔喺屋企，要星仔一個人返學放學，都冇人照顧佢。星仔佢比其他小朋友獨立，佢可以自己搭校巴返學放學，咁有咩問題？方生方太，我原本以為你哋係殘障人士，冇能力照顧星仔，但後尾我哋查過，原來你哋係有開公司做生意，有錢都唔請個工人。方太你係全職嘅家庭主婦，但就顧住做聾啞人士互助會嘅名譽會長，根本都唔得閒照顧星仔。你哋一個為錢，一個為名，根本都唔得閒關心星仔。哇！你對星仔做過啲咩嚟啊？點解佢咁似你㗎？都話你係口硬嘅啫，其實你就關心星仔嘅。我入嚟涼下冷氣嘅啫。夠我啦！就真係要接翻星仔返屋企。星仔，我個仔都話想返屋企啊！對唔住，官司期間你哋係唔可以帶星仔返屋企。媽咪！問大咗，聽阿癲姐講。佢係緊星仔嘅，實諗到辦法㗎。你自己都係殘障嚟㗎，你應該好明白星仔嘅父母之啱㗎。咁佢哋真係冇好好地睇住自己個仔啊嘛，呢個係父母嘅責任。喂，
我唔相信啊！天下間有父母唔錫自己個仔女啊！頭先阿方太啊，驚自己冇咗星仔之後，激動到成個暈低咗，證明佢好錫阿星仔啦。佢係咪真係錫星仔我唔知，但係疏忽照顧就係事實。所以就要你幫我哋打官司啦。我相信咧，佢哋兩公婆唔係做戲嘅，一定係另有內情。只要你肯接喎，我唔收錢都幫你查。你會唔會太過 positive 啊？得閒睇多啲新聞啦，嚇！每日都有嗰啲咩父母生完個仔落嚟抌佢落垃圾房，嚇！父母斬死個仔女嗰啲事㗎。如果你唔幫佢哋打官司啊，方太輸咗判監嘅話，星仔變孤兒添啊！咁如果佢父母係衰嘅，你係咪寧願星仔跟佢哋啊？哇！你諗嘢可唔可以唔好咁 negative 啊？你到底知唔知咩叫親情啊？我唔知，我淨係知道我2歲死老母，6歲連老豆都死埋。我與捉雀仔，捉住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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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話捉人啦！喂，啱啱好有早餐吃，又逼我食防腐劑當早餐。哦，咩唔防腐劑啊？最緊要係我精心炮製㗎嘛！精心炮仔，你想信我幫星仔打官司咋嘛？晨早流流，唔好講埋啲咁嘅衰嘢啦。我知你冇屋企人，咁起碼都叫有我呢個同屋住兼 partner 一齊食下麵咁，幾 warm 啊！牛奶海鮮味杯麵倒落個碗度，當精心炮製，愛心早餐添啦，有冇落防腐劑啊？直頭有生命又出奇添啦！防腐劑有緊㗎啦，咁兩個一齊食下防腐劑，慢性中毒咁都幾開心啊，都叫做有個本啊嘛。但你諗下，阿星仔佢自己一個人孤零零，阿爸阿媽又唔喺佢身邊喎，幾咁可憐先得㗎。嗱，即係我唔係話咧勉強你一定要接呢單 case， 但我咧就查硬㗎啦。如果最好有你呢個 partner 幫下手嘅，飛過 London 啦。咁你咪去 London 嗰度查咯，到時你查到佢兩公婆真係唔 care 個仔嘅，你同星仔唔好喊苦喊忽就得啦。喂，阿六，你叫我揾方生方太鄰居，我揾到啦。OK， 拜拜。警察，請問係咪李慧詩？我係。因為我哋查緊方建聰同埋楊美玲涉嫌疏忽照顧兒童嘅案件，有啲嘢想問你。之前咪已經有差人上嚟問過咯。因為警方已經決定正式起訴佢哋兩個，所以我想就翻單案問清楚李小姐嚟嘅。叫我 Sally 得㗎啦，入嚟坐。隨便坐，斟杯茶俾你哋啊！唔該唔該。根據你俾警方嘅口供，你話方日升經常性都係自己一個人翻學同埋放學，係咪啊？係啊，我係咁講過啊。但我問過啲看監，你只係搬咗入嚟半年左右嘅啫喎。就係搬咗入嚟冇幾耐，都見到佢哋有幾咁疏忽個仔啊！你哋話幾離譜啊！佢哋兩公婆咧，平時唔得閒都會抌低星仔喺我呢度嘅。有一次咧，我自己整咗啲曲奇餅，諗住請佢哋食啦。點知我見到咧星仔個樣好病啊，一摸咧原來係發燒。咁我咪即刻同方太講咯，叫佢帶星仔去睇醫生。點知方太係咁耍手擰頭，我話幫佢帶佢去睇，佢又唔肯喎。你知啦，小朋友感冒可大可小噶嘛。咁我咪藥房買藥俾佢咯。我真係唔明點解佢要咁樣對個仔咯。你都幾主動關心星仔喎。咁見到佢哋咁樣湊細路，我睇唔過眼啫。係啊，仲有一次啊，我喺公園撞到方太同星仔啊。麻煩幫忙空管星仔一回，我去買一些東西，姐姐。一齊玩，一齊玩啦！佢揾人睇住星仔，點知自己走咗去買雪糕食，根本都冇理過個仔，真係唔知佢個腦諗緊乜咯。佢根本就係嫌個仔陀手攆腳，先會成日揾機會抌低佢。星仔真係好慘㗎。
阿大偵探，你報警喎！喂，頭先蘇巴士嗰個好似係你喎。咁嗰條女要誤會我係警察嘅話，我幫佢唔到嘅。唉，聽有鄰居講，方建聰同埋楊美玲兩公婆真係離譜喎，唔想湊唔想理就咪鬼生啦。偵探手冊第一章第一節講過啊，叫查過自知。邊度買㗎？我自己寫。事實唔係沙爺咁講㗎。咁你係咪抌低星仔一個人，自己走去食雪糕？咁其實自己一個人食雪糕又真係冇問題嘅。唔係問你啊，方太啊，咁點解人哋買埋藥俾你，你都唔俾星仔佢食咧？我哋唔想星仔食咁多抗生素，減低佢身體嘅自然免疫力。我哋一直喺外國生活，喺外國好多家長都係咁做，唔明白點解翻到嚟香港就咁大驚小怪。咁冇理由星仔隻耳仔發炎咗咁多個月，你哋都唔知道㗎。我哋根本唔知道星仔耳仔有事，星仔佢好獨立，佢又好倔強，佢自己嘅耳仔有事，佢根本唔會主動同我哋講。抌低星仔喺公園度俾人睇，又點解釋？我太太想星仔多啲同正常嘅小朋友玩，但係星仔佢好黐我哋。我太太擔心星仔佢嘅成長，所以我太太將個星仔擺喺公園同其他小朋友玩，但係佢一直都睇住星仔㗎。你哋嘅處境同平常人唔同，教仔嘅方法亦都好唔同。你哋咁樣真係好容易令人誤會㗎。咁星仔暈低嗰日咧，點解方太你會自己一個人走咗去郊遊，由得阿星仔自己一個人搭巴士咧？嗰日我太太同阿星仔等住喺度等校巴，點知突然收到聾啞協會一個幹事嘅電話，佢臨時話有一個帶隊病咗，要我太太去頂替帶隊。我太太見校巴就到，又有其他家長喺度，況且星仔平時好獨立，所以先放心俾阿星仔一個人喺度等校巴。星仔應該放學差唔多翻到兒童之家㗎咯喎。我有話去探佢咩？冇理由跟我嚟做咩啊？擔心星仔住唔慣兒童之家咧？唔慣都要慣㗎啦！你又揾唔到啲有力嘅證據證明佢父母係無辜嘅，單 case 輸硬，佢遲下都要長住喺度㗎啦。我咪揾唔到啫。我已經查到啊，阿方生方太平時買好多玩具啊，同埋好名貴嘅課外書俾阿星仔。阿方太仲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啊，等阿星仔可以融入呢個正常嘅世界裏邊，無論物質同埋心理都照顧到足。你唔俾呢啲只係攞嚟掩飾佢疏忽照顧嘅藉口啊！人講你就信。啊，究竟咩人你先會信嘅咧？個鄰居咯，起碼佢講嘢中立，唔需要中傷任何一方嘅，係咪？星仔翻到啦喎！媽，哥哥，星仔你冇事啊嘛？冇啊！下次你唔好亂過馬路啊，知唔知啊？你兩個係咪想唔要命啊？放心，我哋兩個都冇事。媽，哥哥求你幫下爹哋媽咪啦，我唔想佢哋坐監啊！其實星仔由第一日嚟呢度，已經唔係好同班小朋友一齊玩，好似想孤立自己咁。你哋做乜要黑我盲啊？大家都係孤兒嚟㗎咋，我係唔會俾你哋睇唔起我㗎。星仔佢唔係想孤立自己，佢係根本冇辦法融入呢一度。星仔啊！星仔邊度啊？星仔！星仔，你有冇事啊？星仔，我哋一收到個電話就抌低個律師趕過嚟啦。你哋揾到第二個辯護律師幫你打啦咩？佢諗住用咩幫打？哦，佢話只要強調方生方太係殘疾人士，冇能力照顧星仔，就唔算係疏忽照顧兒童，好大機會打得項罪名喎。黐線！你幫我嗌佢哋兩個出嚟。你知唔知你哋喺庭上面承認冇能力照顧星仔，係更加會容易令到你哋喪失星仔嘅撫養權。星仔可能以後都要住喺兒童之家。我哋會冇咗星仔。你喺庭上面承認能力不足啊，
即係自己歧視自己。承認聾嘅人就冇權生小朋友，聾嘅人就湊唔到仔，你知唔知？你揾個乜鬼嘢律師諗啲咁嘅屎橋啊？你又唔係幫我哋打，你咁多意見做咩啫？一係你咪接咯。接啦，接啦，接啦！係啦，接啦，接啦！接埋星仔翻屋企湊啊嘛！你睇下呢度啊，都唔啱星仔住噶啦。咪係咯，星仔根本都唔中意住呢度嘅。如果你做咗方生方太嘅代表律師，我覺得社署好應該批俾你照顧星仔。係咯，一定會添啊！文大叔，我哋真係好希望你幫我哋打官司。不過講到要叫個星仔，我太太麻煩到你哋。方生唔麻煩，星仔啊，好中意阿孟協，孟協咧就負責氹佢開心，我咧就負責保護阿星仔，氹佢開心啊又係，然之後同佢沖埋涼添 ，OK？ 阿頭啊，接咗啦，多謝。社工姐姐啊，我想問下咧，我哋而家係咪可以申請暫時照顧星仔嘅？我要向上頭匯報翻頭先嘅意外，加埋星仔喺兒童之家嘅報告，同埋你哋嘅背景，先決定批唔批。不過文生係呢單 case 嘅代表律師，加上要睇埋星仔嘅意願。星仔，我想同梅合哥哥住。總好過留喺呢度。你係咪好欣賞我啲頭髮啊？你及咗我好耐喎，咩事咧？哦，我想睇下你講係咪山寨版嚟噶嘛？你做乜無啦啦咁我先順單幫我方生方太嘅啫？我唔係幫方生方太，我幫星仔啫。哦，如果你唔係想幫佢哋嘅話，又點會叫佢哋唔好能力不足呢個 point 嚟打啊？我唔想啲人成日歧視我哋殘障人士，照顧唔到小朋友啊嘛。咁你究竟有冇心想幫佢哋打？咁如果你揾到啲證據翻嚟，可以證明佢哋係無辜嘅，我一定會幫你盡力打㗎。但係如果你啲證據證明佢哋真係有疏忽照顧兒童嘅，我都唔會想星仔跟啲咁嘅父母去生活。喂，咁唔通我星仔變孤兒，你又唔理咯喎？咁你咁攬星仔嘅，你咪多啲去兒童之家嗰度探佢咯。最多我大贈送埋我過來人嘅身份嗰本叫做《孤兒的生存法則》俾佢好唔好啊？大鑊啦！今次我啱啱喺檢控嗰邊收到一份證物清單，有一份對方生方太好不利嘅證據。咩嚟㗎？係美國 DNA 生育研究中心嘅記錄，證明方生方太喺1年之前曾經喺呢間中心度諮詢過點樣生一個聾嘅小朋友。控方一定會攞呢份 record 嚟挫佢哋，因為確保唔到第二胎都係聾嘅，就任由星仔個中耳炎惡化，有心想整聾星仔。光線中唯獨一點，即使就在你面前，閃啊閃，偏偏不知不見。很勇敢還是瘋癲，今天在你的面前，同情或懷念，彷彿只差一線。如霧和炊煙，浮雲偏偏蒙着視線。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